而家個畫面裏邊有兩隻卡森拉森，可以睇佢想做乜嘢。佢喺頭上邊咧，佢頭上面有個 OK，佢想要更加時尚嘅服裝啊！但我覺得而家已經好靚噶咯，睇下咩衫送俾佢，可以送男裝女裝俾佢得，我送呢件衫俾佢，好俾件衫佢着。唔好睇喎，買套倉鼠衫俾佢先，送俾佢，嚟攞去。卡桑已經有這件服裝了。shit， 俾翻我，我唔記得咗佢已經有呢套衫。我想講隻耳仔極怪咯，佢有勁多耳仔喺佢，好醜樣啊！我終於記得點解我掹走咗佢呢件衫啦。可唔可以女裝？可唔可以女裝？我有呢件咯。哇！佢冇着褲，等陣先，唔出街，等陣先，唔出街，等陣先，俾我條褲佢着。黐線，佢咩都冇着，啱啱你睇唔到係咪啊？好彩啫，吓佢俾你哋睇下，佢冇着褲啊！你揀俾卡森着啊，唔好揀呢個，呢個我覺得唔好睇。呢件我覺得幾好睇啊都。跟住咧陣間咧，你就會話卡森拉森你啲品味真係有啲過分，着得時尚少少我哋。誒，卡森拉森咧，哇！喂，你着到咁唔好出街啦喂！辛苦啦，辛苦得個屁，攞去啦！你而家好醜樣啊你，條褲好難睇，條褲好醜樣，我唔中意。OK， 咁樣好似好啲係咪啊？條褲真係好醜樣，得啦，我 OK 啦，算。